冇錯，我哋今日講智能眼鏡。每一次咧講嘢嘅時候，除低副眼鏡就好似好 drum 咁樣。呢副就 Bleakup Ranger。我哋喺呢幾年其實見過唔少科技公司將鏡頭啊、喇叭啊、AI 塞落去啲經典款嘅太陽眼鏡嗰度，去 target 俾大眾嘅市場。但係呢副眼鏡係毫不掩飾地同你講一樣嘢，我只 serve 一班人嘅啫，運動愛好者。所以我就好有興趣想知道，到底一副極度專注喺運動、為運動而生嘅智能眼鏡，到底平時日常生活度啱唔啱戴呢？係咪一副好嘅智能眼鏡呢？不過講呢啲戶外眼鏡，我哋就梗係去翻戶外啦。咁所以交俾戶外廠嘅同事，呢個 get 我可以用109000年。我而家就嚟到銅鑼灣 CSL 佢哋其中一個 offline 嘅銷售點，同大家講下佢。我入去啊！當然第一次拎起佢最引人注目嘅咧，就係佢重量啦。佢採用咗極輕有彈性嘅 TR90熱塑性塑膠嘅鏡框，成副眼鏡只係重49g嘅啫。佢哋鏡框咧就唔同嘅顏色啦，有黑色、白色、粉紅、紫色啦，同埋佢可以配唔同嘅鏡片選擇。我呢副咧就係白色嘅鏡框配蔡司金色嘅鏡片，其實係好型嘅。喺現場又可以 test 下佢嘅舒適度舒唔舒服啊！呢副眼鏡咧就採用咗運動太陽眼鏡一個好常見嘅包覆式設計啦，咁所以佢擋風同埋佢阻擋周邊雜光嘅能力係非常之好嘅。佢仲配備咗個3向調校嘅防滑鼻托啦。咁我前排同其中一打網球嘅時候咧，其實試過，我全程係戴住佢，其實我唔係好 feel 到自己戴緊太陽眼鏡。佢仲有 IP54嘅防護等級，咁所以就算淋少少雨啊，或者做運動出晒汗咧，其實都完全冇問題嘅。日常佩戴嘅話冇錯，呢個設計係有少少大聲嘅。咁我唔敢講我 carry 到呢個 look 啦，咁但係我覺得實有人得嘅。同埋佢可以遮光遮得好啊，戴得舒服啊，唔甩出嚟啊，呢一樣嘢係通用性噶嘛。除咗呢間 CSL 之外 ，Bleakup 而家陸續喺全港近8間線下 location 開售，我就會將啲product link 啊或者鋪頭地址啊放晒下面 description 㗎，大家自己望下啦。買完之後張單唔好抌啊！凡喺香港線下 location 買嘅 Bleakup Ranger 咧，都可以憑收據去 Bleakup 嘅 Facebook 或者係 IG 登記換領贈品，可以揀佢哋嘅藍牙控制器啦，又或者可以因應光線自動辨識嘅 photochromic lens。我哋而家交翻俾廠嘅同事去講埋呢隻 Bleakup Ranger 其他賣點同埋功能啊！好，唔該晒外景嘅同事。咁呢副 Bleakup Ranger 嘅相機咧係一個16萬像素120度超廣角嘅鏡頭，而佢嘅位置係正放喺個眼鏡框兩位嘅中間嘅。呢個設計係可以俾你有一個真正準確嘅第一人稱視覺，而唔係好似市場其他嘅一啲智能眼鏡咁有一個好奇怪偏離中心喺左上角或者右上角嘅視覺。咁啊最高就支援 3K 60fps 嘅拍攝啦。如果你想慳啲電嘅話，就可以揀 1080p 30fps 呢個 setting 嘅拍攝。喺呢個 setting 拍攝用佢內置260mAh嘅電池咧，就可以連續拍到1個鐘嘅影片。若果配合埋佢嗰個 Power Plus 外置電池嚟用嘅話，最多可以拍到5個鐘，而播歌係可以播到48個鐘。即係如果你跑 Ultra 嘅話，我唔 sure 你 Ultra 會唔會戴呢啲眼鏡啦。但係如果你跑 Ultra 嘅話，你係可以連續播歌48個鐘。仲要咧，你入到去 Bleakup 個 app 嗰度咧，其實你係可以切換16:9嘅橫拍咁 for YouTube 啦，或者9:16嘅直拍咁啊 for IG 啊直拍嘅一啲 social media 就可以好方便啦。佢喺拍攝方面其實有一樣嘢好值得講嘅，令到你好睇得出呢間公司呢個牌子嘅性格，就係一個叫做 Road Bike View 嘅一個功能。如果你有睇過啲公路單車比賽嘅話，你咪見到啲車手為咗破風會耷低個頭嘅。如果你戴住普通嘅智能眼鏡嘅話，恭喜你，你只會錄到一大段淨係望住地下嘅畫面嘅啫。咁但係如果開咗呢個 Road Bike Mode 咧，個軟件就會自動 crop 走少少下面嘅畫面，咁啊將個視覺 virtually 挑咗上去。就算你耷低個頭都好，個鏡頭望到嘅都係前面條路，而唔係你隻腳。我唔踩單車都好，但我覺得都要俾啲掌聲 Bleakup 呢間公司。單憑佢哋諗到要解決呢個問題，你就 feel 到呢個 Bleakup Ranger 係一件由對呢個界別充滿熱誠嘅人做翻俾呢個界別嘅人用嘅一個產品。即係我唔會諗到，哦，原來 Road Bike 係要解決呢樣嘢噶嘛。我覺得呢個態度係喺我喺我心目中好值得敬佩嘅。咁當然啦，買呢啲智能眼鏡除咗用拍片之外，另一個大嘅重點就係佢聽歌嘅表現同埋成個軟件嘅配套。Bleakup 呢副眼鏡嘅鏡臂入邊咧係塞咗一個由4個 driver 組成嘅開放式音響系統，包括2個動圈單元啦，同埋2個專為提升人
人聲嘅清澈度而設嘅一個 MEMS 單元。老實講，我對呢個喇叭系統嘅音質係有啲嚇親嘅。喺室內聽咧，佢出嚟嘅聲係出奇地飽滿同埋厚嘅，成個聽感係好 enjoyable。喺 studio 嘅時候，我去聽下啲podcast 啊，聽下歌啊，播下啲 background music， 墊下底做嘢啊，成個體驗係好開心嘅。出到街咧，啲音質就一定冇室內咁開心㗎，呢個定律嚟㗎啦。咁但係佢音量絕對係夠大聲去俾你聽到你要聽嘅嘢 ，which 可以話係呢一類智能眼鏡嘅音質唯一重要做到嘅嘢啊！收音咪方面，佢喺成個眼鏡就暗藏咗一個5個收音咪佈局嘅一個收音咪系統啦。官方就話佢加入咗一個先進嘅抗風噪技術，聲稱咧去到時速40公里嘅時候都一樣收到人聲嘅。嗱，我唔知點樣可以踩到40公里每小時俾大家，我盡量啦。咁但係而家咧，大家就可以感受下你正常踩單車嘅時候，佢個收音降風噪係點樣啊？我 feel 到都幾大風嘅。即係我咁樣踩就，同埋我微微落緊斜，都幾震啊！呢條路，大家可以睇埋個電子防震個效果，都唔係話幾震添，係好震下嘅呢條路。即係睇片可能覺得呢條路平，但係屯門啲單車徑係好垃圾。跟住我哋就嚟講下 AI 啦，咁其實佢所有 AI 功能咧都喺個 Blickup 嘅 App 入邊嘅，咁你可以一撳就做一個 AI tracking 啦，咁佢 track 你跑步或者踩單車啦。拍完片做完 tracking 之後咧，個 App 嘅 AI 就會根據你嘅速度啊、動作變化、畫面有幾有趣等等，自動標記一啲 highlight。咁做完運動之後，佢就會自動 gen 一條精華片俾你啦，咁就你就唔使自己對住啲 footage 慢慢 load 慢慢剪，去揾自己啲精彩畫面出嚟剪片啦。個 App 仲有個功能叫 AI Master Motion，只要你 upload 埋有你同你架戰區嘅相上去，佢就可以用 AI 將你喺 Blickup Ranger 上面拍到嘅片轉化成為好似呢啲咁樣嘅第三人稱片。佢甚至可以直接將速度啊、爬升高度啊同距離等等運動數據搭加喺個畫面上面，咁令到你成條片睇上嚟專業好多、靚仔好多啦。老實講 Blickup 呢個品牌，佢係一個好 niche 嘅品牌嚟嘅，我亦都唔係叫大家個個都要買佢。咁但係我想講佢係好 proud 咁樣死守住呢個 niche。我係好欣賞佢冇去整一副好公廁款嘅智能眼鏡出嚟稀釋個市場。呢副眼鏡一定唔會取代你平時出街去旅行戴開嗰啲好型仔黑超噶，但係對於一啲中意踩單車、中意跑山、中意行山、中意做戶外運動嘅師兄師姐嚟講，呢副智能眼鏡基本上係完美擊中咗佢哋需要嘅嘢，而我係好開心有品牌肯照顧一班咁 niche 嘅用家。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 呢條片啦，如果 subscribe 埋就最好啦。如果想香港繼續有呢一類科技產品影片咁失控嘅一條片嘅話，歡迎大家用 Super Thanks 形式支持我嘅製作，或者加入會員直接支持我哋。我仲同2個科技 creator 主持一個科技清談節目 The Big Buy。如果我成程戴住呢個眼鏡做 The Big Buy 會點咧？Anyway， 至於嗰邊嘅內容係更加失控、更加吸引、更加有趣，大家喺嗰邊睇下聽下啦，係有啲長咁解啫。Alright， 我哋下次見。